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Minecraft Crafts Challenge 嘅第一集啦，係啦。咁就今集呢就主要會講啲咩呢？咁就呢一個呢就係電腦版嗰個合成模式嗰個考驗啊。咁就電腦版我就有玩嘅，咁呢對於1.8新增嘅嘢呢，就未完全認識晒啦，咁所以就考下呢度啦，係啦，咁啊考下少少啦，咁就開翻啲音樂先，係啦，每集就10至15分鐘到啦，係啦，咁就開始啦，咁上面有個叫 Craft Challenge，咁就開始遊戲嘅。咁 refer guide 咧，咁就係查翻啲 notes 啦，即係查翻啲資料啊。係啊。我哋一開始，咁咧見到 Game One 咧，其實嗰度咧有嘅，咁啊我玩過嚟嘅，玩咗1個鐘啦。咁去到 Level 8，咁啊希望今次玩嘅時候會快過1個鐘啦，係啦。Start play 啦，咁咧就有 Zombie Mode 同埋 Creeper Mode 嘅，咁 Zombie Mode 咧咪 Easy Mode 啦，咁啊 periods are less of item for each level 啦，咁即係我會提示你仲有啲咩 block 未合啦，咁啊 Creeper Mode 咧就 Hard Mode，no list no help you are on your own， 即係乜都冇嘅，冇幫助，係啦。咁就我哋會揀 Zombie Mode 先嘅 ，Level 1 Oakwood tap to start。係啦，呢嚿木咧係可以用可以合到21樣嘢嘅，咁就木咁咧就擺落去，呢啲我識嘅，係啦，咁啊變咗木材，咁啊咁識咯，咁啊合翻啲非一般嘅工具，係啦，咁啊仲有壓力板、piston。呢啲咯，仲有啲咩未？斧頭、劍，係啦，已經合咗好多噶啦。柵欄、crafting table、trap door、chest 啊，應該冇咁差啩。半磚、樓梯，用親啲咩呢？係啦，用親啲咩呢？有人可以話俾我聽。咁就係咯，咁啊可以撳問號嘅。哦，其實呢啲真係好弱嘅對我嚟講。係啦，完成 level 1，咁佢就 reward 呢啲啦，咪送咗俾呢啲你呢，就有其他盒嘅，係啦，咁就 level 2 cobblestone，啲 cobblestone 咁即係送啲新嘢，夾埋之前嗰啲呢，就有23樣新嘢盒嘅，咁啊呢啲嘅，係啦，電腦版冇呢啲嘢嘅應該 ，coal 咁啊 coal block 啦。stick 係啦，咁樣會好啲。stick clay 啦，做大 snow 皮㗎，咁就做裝備。做完裝備之後做咩盒呢？唔係好記得添。啲 cool block 嚟㗎嘛呢個。係啦，咁就做咩盒呢？我睇先。哦，原來係咁。原來仲好多嘢未合嘅。控制桿、石膏、石鏟。
石斧、石鋤、石劍。item frame 呢，我係最唔記得嘅一個啦，係啦，係要 stick 喺我位嘅一嚿牛皮，係啦。level 2啦，咪 level 3啦。咁啊，多啲 sand block 啦。有羊毛咧，係一個麻煩嚟嘅。樓梯、玻璃、brick 啦 ，brick 可以整樓梯、半磚，冇呢啲咁嘅嘢。基本 block 嚟嘅呢啲 stone 咁啦，筆彈、壓力板。冇呢啲咁嘅嘢。carrot string， 我今次真係記得啦，係啦。弓、釣魚呢個帶黃色同紅色、橙色。羊毛 pumpkin 就有呢一個火把啦，就攞仔帶出嚟先，咁咯。做晒帶先。好多嘢合嘅，好似唔係咁合，唔係咁合嘅。玻璃。做啲咩呢？係啦，見到呢啲其實最唔識係合呢啲嘢。啊，終於識得合咯！要呢個同埋 stick， 係啦，合呢個，跟住要啲烏。係啦，初頭嗰啲就比較簡單啦。花盆其實有一睇仲有啲咩？哇！最重要嘅嘢竟然冇合到床 glass bottle。唔係烏嘅。glass bottle bed 就得啦，任何一種羊毛都得嘅。Level 3咁啊，又有7樣嘢啦。Level 4 iron， 哇！救命啊！好多嘢合啦，有47樣嘢要合嘅。因為有 iron 嘅關係咧，咁所以咧一定係咁樣合先嘅。鉸剪啦，打火石啦 ，bucket 啦，衫啦
褲、帽、鞋。跟住我會合嘅係工具啦，斧頭、鏟、鋤、壓力板都有嘅。跟住有崩喵啦，崩喵就咁啦，有呢個啦。又要拎晒啲帶出嚟啦，又拎啲帶出嚟，因為好多嘢要合啦，係啦，拉啦變咗，又合得到個 pink 啦，有 pink， 冇呢樣嘢喎，係咯，唔同合法都有其他嘢，就烏。係啦，玻璃，咪合呢啲啦。係啦，咁就仲有呢啲未合啊。Iron door, hopper, wall, chest, hopper, rail, stick。冇啦嘛，係短就短咗少少啦。就因為呢個系列都可能會好短。又唔想得一兩集啦，係啦，咁就今集嚟到度先啊，就各位下集再見啦，拜拜。